呢個節目係由 Barblelet Macau 贊助嘅。如果你想打好波，就要用 Barblelet 嘅球拍啦。咁啊，我哋講下澳門嘅美食啦。第一樣嘢，如果係咖喱咧，就一定食碟記啦。咁啊，碟記嘅咖喱就好正啦，係咪？辣啦，又夠味啦，啲肉料啊，啲牛腩啊，雲吞水餃都好正啦。之後啲豬紅，成日都搞唔清係豬紅定係鴨血先一個，都係好正啊。係啊，碟記啦。不過我覺得佢就貴咗少少，50蚊，好似落樓都要。如果你食辣食到頂唔住啲鼻涕係咁流，咁仲要俾3蚊買紙巾添。不過個廁所都幾乾淨，係啦，但係有時候就要搭台啦，咁樣可能係其中一間最密嘅店鋪啦，碟記咖喱啦，喺二龍喉嗰間，佢有幾間分店嘅，我覺得二龍喉嗰間就都幾好食嘅，咁啊我比較常去嗰間啦。係啦，碟記咖喱啦，跟住第二間咧，軒記啦，軒記緬甸麵食喺盧九公園，又係都好食嘅，撈麵主要係，咁佢啲炸物都唔錯㗎，嗰啲咩炸雞翼啊、炸大腸啊，都好 solid，都幾好嘅。我會俾碟記嗰度會俾 A tier 啦。然後 B 級嘅話，我就俾軒記啦，係啦，咁樣我哋軒記咧就食撈麵食油麵啦，不過佢都有啲米粉嘅，都有咩咖喱雞撈麵，軒記都唔錯嘅。咁如果我哋講下啲湯麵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冇辣嘅，就係清湯，咁就要去到聯記啦。聯記就係好難解釋啦，喺聯記麵家，記住帶現金過去啦。聯記嘅強項就係清湯雲吞一個細蓉啦，20幾蚊嘅啫，佢可以煮到好腍嘅，但係咧佢就係攞一淥，所以啲麵好硬身嘅，所以啊，即係佢揾到個組合，同埋啲雲吞嗰個皮啊好薄，個蝦咧又唔係好大，但係啱啱好咧，你係食到嘅，好明顯嘅個蝦。去馬蹄路又係好正啦，我認為係好 underrated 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冇咩人講嘅，但係就好正嘅。咁樣咁今日咧就介紹咗3間麵啦，講下啲早餐啊。嗱，我覺得咧大家樂嘅早餐都幾好食㗎喎。係啊。但係好似冇咩人講啊，但係我覺得幾 solid 嘅。佢好似佢啲燒味我都話 B tier 啦，即係如果你諗唔到食咩，即係佢又唔係話好有代表性嘅味道，即係佢唔係話啊講起通粉就要係呢個味，佢又唔係咁樣喎，都 OK 啦。B、C tier 啦，聯記我會俾到 A tier 啦。麥當勞嘅早餐個通粉都好正㗎，不過最近佢個番茄牛肉通咧就真係麻麻地啦。平時嗰啲通粉咧，我都會俾 B tier 啦，係嘛？B tier 啦，我記得細個食嗰陣時好食啲，好似大個咗個味道好似唔同咗啲啊。即係我細個大概係10年前到嘅事啦，配方好似都改咗，即係而家啲雞翼咧係唔辣嘅，同埋佢炸出嚟好油嘅，啲皮咧係好厚嘅，係嘛？即係以前咧佢炸出嚟咧係好乾嘅，跟住同埋佢睇落去咧係紅色啲嘅，好似啡茄紅色咁樣嘅。但係依家咧好似金黃色咁，即係好似我睇咧同埋食我都知道，肯定有個配方改咗㗎，脆香雞翼呢樣嘢。
咁啊，麥當勞嘅早餐都 OK 嘅，都 solid 嘅，我會俾 C tier 啦。然後大家樂都係 C 啦，我都會俾。即係個好處就係你可以食到好多款啫，但係個味道就係還可以啦。咁如果要俾到好食嘅早餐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。不過我覺得新鴻發嘅早餐咧，即係都唔錯嘅喎，即係佢有個常餐，就係 A 餐菠蘿包、通粉加個飲品，咁啊3樣嘢啫。歡迎收睇今日嘅節目，下個禮拜再帶你去唔同嘅澳門餐廳。